用西門咪你收獎我哋再等多等唔等咯？我哋齊唔齊先？我哋而家差幾多個？依家目前係有17打翻 Discord 過嚟先。 17我個。想講我係冇報過名嘅，我係無啦啦嚟嘅，所以唔好計埋我。冇問題，你可以捉你做先可以。 16個。喂，我哋要每場幫佢 set 翻嗰個叫咩啊？呢個叫做spectator 係 spectator 黐線。哇！我哋可以等多一陣。等多陣啦。等到40。 40。冇啦，好耐喎。等多2分鐘，等多2分鐘。等3。依家又有我正開始。正喎，正喎，又冇咗，呀！又冇咗 P 啊！係乜 P 點啊？解唔好咁惡嘅喂？要打去練武室打。喂 ，what the fuck bro？What the fuck？Man，what can I say？各位呢個叫咩啊？陰間遊戲嘅時候，唔會搞我啊！注意一下呢個言行有個靚仔啊，因為可能有啲人拍片啦，就希望比較 family friendly 啲嘅係。唔好講粗口，唔好講粗口，大家唔好講粗口啊！記住啊！你翻都得嘅就你屋企人你講辛苦。係啊，咁樣講得㗎。你屋企人好在嘛？見見咗啊，伯母。 3個名。你領袖黨仲再3啊！哇！我俾我呢個 OK。你阿媽翻屋企做細個啊？擔心其他人可以嘅。OK。好開場得嘅。好啦，好喂，等先，啲頭咧去晒邊啊？等先，我哋。好，落嚟啦，冇 parkour 啦，兄弟們。我人生我未我覺得我係第一個死嘅喎，次次我連 parkour 跑唔到。陣間你又知㗎啦，你有其他嘢玩㗎嘛？係咪先？嗱，我嚟先啊！我最憎人哋賣隊友啊！我根據我君子嗰度咧，見仁見智嗰邊有朋自遠方來，有幾分開咗，你會唔會而家就賣啦就有。Practice One 應該唔會㗎啦，我哋15關有好多啊，我哋測試過，即係應該夠你哋玩到即係現為止啊。夠你玩到2027啊！係啊，真係夠。想問今晚會打嘅？世界盃都完啦，今晚會打15場。哇，OK， 15場，仲係15場。係啊，得一定夠你玩啊！一定夠你玩到厭，嘔出嚟都得。非常好。我哋今晚係邊個計法？你計咯。我計啊！好啊，我計咯。係我負責掟啲 screenshot 出嚟就係啊。喂，刪咗嗰個叫咩啊？嗰個 game 嗰個 command 啊，唔係自己人嗰個，唔係 player 嗰個。聽 command 刪咗佢。係。喂，啊，彩雲唔喺度。有彩雲。點好似有啲力機定係嗰個 Mojang 嘅衰化問題啊？好，今晚就係呢隊人唔喺度。AK 係 call 㗎，你可以講嘢㗎。AK。咁啊，跌咗個頭先。超頭。係咪啊？我哋係咪 OK 啦？我哋收好啦，我哋叫啲人。好啊，嚟啦！咁多位唔好 parkour 啊！我哋開場啦！9點半要開場啦。係半咗唔知幾多。已經遲咗7分鐘啦。好嚟，快瞓覺啊！快瞓覺。日翻工。我哋介紹下我哋自己先啦，係咪啊？我哋今日咧嘅 admin 啦，就有 Lucas 啦，跟住之後有 Lucas 啦，跟住之後有我哋商主係 Hello。阿 Kenny，你一齊俾啲掌聲俾佢哋。俾掌聲。跟住仲有啲人，呢個就係剩低嘅缺席嘅人啦 ，NK 啦，跟住然之後呢個 Kyle 啦，跟住就 Marco 啦，同埋咩啊？你哋都唔會見到啦，不過係彩雲，不過你哋唔會見到啦。咁我哋就而家去片，咁啊交俾 Lucas 啦。係，我哋
去 DC 睇佢直播。哇！好彩冇跌咗條面而家可以打啊！咁爽係啦，睇直播啊，規則介紹嚟嘅，有咩唔明最尾先再問。可唔可以唔好用呢啲 skin？呢啲嘢咧，你就問翻呢個。哇！咩料？點解要用呢個 skin 咧？嗱呢單嘢就唔係我跟開。哇！慢啲，兒童不宜啊！喂，哇！唔係你用還用啊？點解要出邊啊？係咪播出邊啊？點解要用粉啊？睇晒哪個？滿意開咩？滿意開咩？來料。記打翻個格仔先。 OK 啊，睇緊片啊，睇緊片啊，唔好拍歌啦，去 Discord 嗰度睇片啊。好啦，可以開始播啦，呢個玩法差唔多。追殺者，奔逃者嘅勝利條件係抵達最終房間並阻止追殺者進入，直至最終房間嘅房門關上。而追殺者則以殺死所有奔逃者作為目標。地圖內設有多個房間，奔逃者需要啟動房間內嘅機關，等待大門開啟後，先至可以進入下一個房間。當下一間房門嘅通道打開，上一間嘅房門嘅通道都會關上，追殺者只能繞路前往下一個房間。喺地圖上邊亦都會有一啲補給箱俾逃生者去補充戰，而每一個補給箱只能補給一次。追殺者每擊殺2個人獲得1分，擊殺5個人只得2分，如此類推。而奔逃者嗰邊頭5個死嘅係唔會有任何分數，剩低嗰啲太橋口自己睇芒。5場遊戲過後，積分最高嘅就係贏家。我明㗎，簡單啲嚟講咧，唔好最尾死就得㗎啦，所以唔好最尾死咧，我覺得可能有人會內訌。你講得非常之啱。嗱，陣間有人入咗最終嗰個房間，打晒其他人出嚟啱啦。哦，我覺得呢個好唔理智嘅選擇。如果邊個做得出嘅話，下好認住佢，第一個買咗佢。嗱，曾經係試過咧，我哋係韞唔知邊鋪 damn game 嘅時候，我哋係韞住咗嗰個追殺者，然後逃生者喺晒出邊，全部齊齊射箭啊！邊個贏啊？計邊個贏？追殺者贏，因為追殺者係唔可以入最終房間，你哋一定要 keep 嗰個追殺者喺出邊先至 OK。我想問可唔可以借你哋嗰條規則片？係呢個可以，我哋遲啲會喺 Discord 嗰度鋪翻個 YouTube link。OK。譬如我哋而家可以開場。好，我期待已久啊 Let's go。交俾你。好，咁啊。但係我 TP 係 A 過嚟邊先？等先，我搞咗個 command 嘅。哦，係我由睇到大最期待玩。OK。終於有得玩。咁啊，就即將嚟到我哋呢個幸運大抽獎。係。我哋而家就抽頭2個追殺者係邊個？係。咁啊，請睇我 stream。係。咁有儀式感。好有儀式感。係。轉款喎。係，大家都睇到啦。睇到。OK，咁啊，嚟睇下邊一個係今日嘅第一個幸運兒啦。係呢個阿 Max 嘅，係陰公。係。咁啊好咯，早做啊，遲啲咪唔使做咯，係咪先？可以。跟住就係呢個。你個先係一條嚟，我以前個先勁。今日唔喺度呢個係。哦，今日唔喺度。OK，再抽翻次。抽多啲。係啊 ，Kelvin 嘅，恭喜晒！好。我卡到唔講嘢嘅，有落有一個人入唔到我哋嘅 Minecraft server， 我而家問佢發生咩事咯。斬晒咗落。喂，你 set death display 定咩？我卡到唔講嘢，講嘢咁講啲垃圾話啊嘛，唔係你自己擅長嘅嘢嘅咩？最尾先用 full display。好。我唔知就慢唔該就各位排隊進入一陣呢個 pressure plate 嘅位置，拎完裝備嗰啲咪企一企先啊。咁似稀疏嘅。
位排隊入去，頭請排隊進入。理論係等一等先，等一等先，我 call 有個參賽者入唔到嚟，因為由於遊戲咧排隊影相嘅，唔係嗰個做第一個做婆閪，我插隊。佢應該喺度喎，等先，點解我唔認得佢咩？你因為TP 多次錯啊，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係 TP 一次所有噶。哦，佢喺度，哦，得，冇嘢。哇！我見到，唔好意思啊。係咁啊！哇，hello 靚仔，前面嗰係早晨，呢個邊個嚟啊？呢個阿海哥啊，記住呢個人啊，打我啊！邊個？各位排隊嗱，唔想內陸住先啊，攞邊個啊？喂，邊個啊？哇！頂冇事發生，冇事發生。邊個？間啊知啊，有個角頭啊！排隊啦，唔啱排隊。好，如果係咁排隊啊，快啲啊！排隊啊！我插隊啊！有人插隊啊！你打尖我唔建議啊！哇唔可以捉可以。唔好問點解需要咁樣，哇，好驚係啊！啊，我知啊，防止啲人咧，明明係做鬼嘅，突然間無端端拎咗求生者啲裝備啊，係 hello 啲啊，上次係1.9 PVP 嚟嘅。哇，可以，而而家唔會打死人㗎嘛？我哋係有個會打死人㗎。冇打人啊！喂，死咗！點計啊？可以打死人，大哥喂，點計先？我大哥係0分啦，靚啊！嗱聲我哋仇恨值得10分，啊唔緊要嘅，由零開始嘅。哇！咁我殺隊友啊！咁晚咁都 OK。謝曬你 support 啊！各位請大家喺個遊戲開始，大家可以撳掣開始啦，各位。好，仔咁啦，咁滯。OK。一局 OK。喂，唔好打人，唔好打，邊個打人啊？係啊。 push， 喂，我 push 唔好用劍啊 ，push 唔好用劍。push 唔好用劍啊！喂，嚟！係啊，話說成日叫人放鬆打，唔好用緊張啦，用緊張做乜嘢？喂，邊個打我落去啊？點樣㗎呢個？啱噶啦，買多啲隊友啦。咁乜咁細啊？咁快講？喂，哇！邊個走咗？買晒啲人啦！走啊！買晒佢！哇！最憎係你賣隊友啊！我邊個啊？唔使要啦，買晒佢！第一鋪就落去，咁多敵人嘅，快啲！仲有冇人啊？唔使寫咗字添。咁笑！哇！喂，走嚟！哎呀，入唔到嚟！走啊！連戰方都係嚟嘅，我打中咗！嚟咯！快啲！我拖時間加油，快啲！我拖緊時間，佢兩個仲有大關啊！加油！幾時撳？而家撳定你？而家救啊！佢兩個仲有大關啊！快啲！快啲啊！我你得我彈到啊！喂，唔好打！反對打人，佢隊友咩嚟嘅？食得㗎，自己用光而家我認住佢。我啲搞咩嘢？係計分費㗎，呢就係計分費㗎啦。所以幾時嚟啊？等先，我哋鬼，我有個隊友，仲有大關，鬼去咗邊啊？大關嚟！哎呀，俾我哋射！喂，點解得一隻？喂，我記住你啊！呢條友，望到啊！精彩！走啦，過嚟啦！哇！即刻哇！你班友，哇！4個人，唔係嘛？哇！賣晒！喂，點打隊友咩？哇！喂！救命！哇！認住你哋班啱坦啊！我哋講。點搞嘅？學到你。哇！跌晒，我唔得！
係咪有一個追殺者死咗啊？未喺大關嘛，佢卡好耐，嗰邊佢打後邊啲人。講嚟，做係咪一拖二啊嘛？可以。呢個咁有啲生嘅。哇！等陣先，呢樣嘢有啲大劑喎。原來佢係計，原來佢係用呢個叫咩啊？原來佢係用呢個字母排序喎，大劑啦。我以為佢係跟次序添。沒有，我要買到，出邊啲人唔記得入嚟。哇頂哦，冇入嚟嗰啲係即係冇分㗎。你哋賣咗其他人啊！你哋而家係。係等一陣。你做得好啊，做得好啊，做得好啊！頭先有幾個喺買我隊友，做得好啊！你哋。貓貓。我哋而家計分啦，你哋可以即係盡情咁 trash talk 對方得。係啦，講廢話就真買隊友。喂，買隊友。等陣先，我發現我唔記得將呢個叫咩 Game Mode 3嗰啲人整走添。誒，你 Dash 乜係？喂，入咗最尾我俾隊友打死點計啊？完咗 game 啊唔計。係完咗嘅就冇所謂，我 cap 咗圖就已經冇事啦。我同緊啲鬼玩嘅，好開心。出面啲人係清晒佢，啲晒係清晒佢得㗎。嗰陣我要搞啲請計分嘅，繼續計分。無奈。哦，哇！殺唔殺到都成問題喎，而家。你去玩？有個我發現咧個傾下變咗個名咧有啲臭，14514。邊個14514？我唔知邊個啦。嗰啲一唔係一，自己諗啦。有啲臭。佢嗰個唔係 I 嚟嘅。死晒啦！你哋已經剩翻啲鬼喺度行啦。等先，黐鬼線，黐鬼線，死晒。你兩個啲 PVP 而家打住先啦，你兩個。你先互片住先。20分，仲有啲表演。哇！喂，嗰啲既然無聊嗰啲嘢，今晚咧皇家，聽晚凌3點，皇家馬德里 VS 巴塞隆拿。咩事？點解仲係咁？西超問好精彩嘅。角度，而家呢邊分緊高校嘅，叫做勢均力敵。OK，難分難解啊！哇！有金蘋果啦，繼續。哇！冇拉啦，你都打唔贏嘅，你話打拉長轉嘅，佢哋咁多金蘋果。領先打交啊！成隻金蘋果。上啲咩啦？金蘋果等我下世先打完。喂，買各位買定離手，覺得邊個贏嘅？企喺度俾你打算啦，企喺度俾你打算啦。好臭嗰陣咯，多謝。臭。哇咁串嘅，我好串喎，認住，喂各位認住佢啊！喂，一陣走嗰陣第一個買喎要。哇！又買隊友。唉，最憎唔係死晒咩啲人？我哋仲有兩隻鬼啊嘛。兩隻鬼互片緊。我屌！嗰時我哋有冇人計緊分嘅係？我計緊，我計緊，仲冇人計緊。等先，因為我依家自己喺度改緊後台嘅少少指令啊，咁所以我計緊，但係我啲慢咯，我覺得。乜嘢計？國內各大車廠開始針對中國國產嘅氣候同超大規模嘅。你睇下我 Discord send 出嚟嗰個嘢，睇下啱唔啱？你睇下我 Discord send 出嚟嗰個分啱唔啱？你邊度先啊？我喺個內部聊天嗰度，你睇下啱唔啱啊？我睇唔到啊！
性能比黃牌號。哇！要我 Discord 係冇 update 有冇 message 啊？我真㗎，我 DM 俾你，我 DM 俾你，DM 俾你。等先。350公里嘅全自動駕駛。350公里全自動。350全自動係。因為有啲我頭先個指令咧唔係寫得幾好啊，所以呢個唔驚，佢兩個打得好開心。叫咩？哥樂同埋呢個 Ace is ready 係喺最後一間房嘅，其他全部都係 spectator 嚟㗎。智能提升2.0。等先，我 cap 低邊個喺最後間房嘅聲場。時速達到600。依家我應該 fix 咗㗎啦，係。佢差幾多條友啊？飛到上海，一程可以由4個幾鐘。邊個人喺度播緊電視啊？等先，有冇人識電視啊？邊個播電視？睇新聞啊！係咯，邊個睇電視啊？唔係啱係有3個喺最終嗰間房度㗎。係啊，3個啊。係啊，3個。係啊，我知啊。係咪啊？係 OK。IMLG Max 1分，呢個Kevin 有幾多話5分啊？10個人。唔係4分咩？5個人2分啊嘛。我有啲等先，我發現我連個分都唔係2個人1分咩？兩個人1分。2個人1分有。係2個人1分，5個人就2分。你講10個人啊？10個人幾多啊？哦，唔記得咗添。係有啦，4個。Bro，你寫埋啦。10個人就4個，係啊，10個人就4分。OK。好，剩翻睇 chat。OK。哇又 OK， 我哋就 move on 去下一場 game 喎。Game two 唔係 game 1。嚟 game two。個 Q 博使唔使 restart？個 Q 博係要 restart。係咪要撳嗰掣啊？係撳咗。基本 A 先唔會先。等陣啊，咁我。頭先個比分喺邊度？你哋我需要做 TV 多次。跟住跌咗落街。人死！Thank you。請各位唔好亂打住。各位冷靜啲先。又死人啦，大佬！俾個哇，威斯要記住你啊！唔好搞出人命，好，已經喺度。等先，我哋計分點樣啊？我哋個幸運大抽獎。交俾邊個？好啊！請睇呢個stream。好，咁啊，嚟到呢個叫做呢個 Chiho 同埋點玩啊？係呢個 Ace is ready 嘅。我卡到。OK，恭喜兩位成為呢個殺手啊！係。好啊，嚟啦，我哋可以準備排隊啦。排隊。我就放狗。啊，逐個入去啊！冇急啊，一定有位俾你嘅，你得20個位啊嘛。係邊門？係咩事？今場邊個？今場邊個？我啦。哇 OK，你係。係。分嗰邊就如何啊？依家分嗰邊我寫緊。OK，交俾你。你加油！喂，冇 PVP 啊！依家快嘥錢，係啊，嘥晒啲。
我哋抌嗰個 PVP 咁得。有人未出去啊！有人嚟喺度嘅，唔使。哇！喂，唔好打，唔好打。就我即刻偏離。咁開始，由你開始啊！喂，識做啦。向後 boost，向後 boost，向後 boost。我呢一生人咧最憎人賣隊友噶啦。唔好打人落街，唔好打人落街啦，靜。喂屌！你先，打我，我邊度冇晒打？喂，我一定要打。喂，唔好多答我喎，你啲神仙打架。死嘅先。我唔好。喂，你冷靜啲，玩㗎。咁口血嘅師兄。哇！最憎人賣隊友啊！如果一開場你又狂打。喂，隊友搶晒啲，唔係咁玩嘅咩？點會隊友搶晒啲 Q 係咩事？以前㗎。OK，撳落去啦，唔好理啲隊友啦。黐線。哇！喂，咁快撳啲俾你，走晒。呢3個人。毫不留情啊，賣得真係。賣得毫不留情呢3個。真係。1、2、3、4。頭先嗰幾個人咧係咁打我落街咯。我俾人直接打咗落去第一關，走唔到。哇！黐住我想講啲起啊！哇！你真係買得毫不留情咯！我想講咧，上一場 game 嘅時候啦，大家其實都會大家要 team up，你哋完全冇呢個 moral。完全係少兩完全係嚟玩呢個真係賣隊友遊戲。啱講咧，玩呢個 game 嘅人咧，全部都係求賣隊友。以前全部賣隊友，就係賣隊友。你哋開得前面嗰啲啦。哇！買隊友啦！我跌咗把劍啊，玩完啦！我跌咗把劍，你仲有呢隻手噶嘛？攞出你嘅手抽，攞出你嘅弓箭。好啦，喂，我冇玩唔到啊！你俾我睇錢啦，好唔好啊？你都冇把劍啦，不如放過我啦，好唔好啊？喂，你唔好啊！拖時間，跌咗把劍。拖時間，你唔好走啦！拖時間，喂，唔好走！多謝。我點知啦？呢啲時候係就賣咗隊友出去啦。我走真係入去喎。我入嚟亂嘅啫，其實。原來我都唔知我而家喺邊度，我都未跑到過去咁就。掉咗把劍，我真係慘，掉把劍，我掉埋。有人睇下我試過喺邊度咧，其實我係連到最終嗰度都未到。有冇成就㗎？我想問攞咗 Q 啦。我跌咗把劍，你想有咩成就啊？你想有咩成就？呢個獎你，俾冚你一巴掌，俾個獎你啦。喂，冷靜。我把劍，邊個冇咗把劍？你把劍嚟㗎，掉字把劍你話。點解你玩？你把劍喎。殺手要清晒場上所有神先啊！早晨啊！係咯。即係叫係清晒所有。冇劍咁慘。你喺度算，啱殺手企上面，冇劍啦。殺手自嗨，根本就見唔到。唔知企上邊？喂，上邊。哎呀，打爆光添！等我哋殺，有個冇劍嘅，而佢驚。哇！做咩有劍嘅？佢攞哇！做乜轉成劍嘅喂？劍嘅唔係做料啊！我有料喎！呢個冇劍啊！哇！你咪去錯地方啊！各位，點解呢有個殺手？殺手，我快傻啊！你做乜劍？開到個跳掣。
下次教呢個係安全區啊！我跌咗把劍真係好慘㗎。喂，跌咗把劍嗰個喺你後面喂。跌咗把劍咧就係咁走啦！你冇劍啦，走啦！我唔走，真係乜殺手嚟㗎？把劍都唔得嘅，真係好唔掂咯。唉，俾翻你，死埋！唉，死埋！好，我哋可以開下一場啦，我驚。劍都冇。Lucas 你去抽。哦，係，我 TP 晒先，TP 晒先跟住邊啲人去跌咗把劍，佢哋。哇！跌咗把劍，我真係慘。有 TP。OK。請各位冷靜少少。係。喂，冷靜。冷靜少少。我哋一齊啫嘛。嗱，陣間開始嘅時候再查。有冇人喺度啊？有冇人死咗啊？睇呢個stream，我哋嚟收啦。請睇好直播。咁啊 Jesus，恭喜 Jesus Christ 恭喜啊耶穌殺人阿 Mango，耶穌要打救你哋啦，耶穌要打救你唔喺度咁啊耶穌會殺人㗎嘛，咁我哋唔耶穌喺邊度啊？耶穌我係耶穌，你係罪人。唔喺度，唔喺度唔緊要，我哋再抽。緊要係生嘅。係哦，你咩？仲有呢都唔係話我抽多個代替耶穌。耶穌新圈，耶穌，我係耶穌，你係罪人。我係耶穌。阿會改。如果唔係，我就要耶穌成拳打你。落。貓，加去邊？盈盈落，盈盈去咗邊啊？貓好啊，大家排好隊啊嚇！排得啦，準備開始啦。排隊。係啦 ，reset 個 keyboard，reset keyboard 係啦。咁啊嚟啦噃。好。我跌劍真係好慘。你揼。我竟然跌。OK。啊得啦。咩事？Work 夠靚啦。誒有麵包食。咁正。我知點玩啦，一開有啲金皮嗰個啦，兄弟。好似掉錯咗啲嘢出嚟添。有啲金皮嗰個嚟。掉把劍啊！佢呢種傷害有快來喎！咁啱今日嗰美人啦，再證人冷君子。靜少少。唔該冷靜啲先，靜啲。唔好再掉，唔好再掉把劍啊！可以嚟咗。我哋合作。我試下掉把劍出嚟啊，測試下。你掟俾我，你掟俾我。我好似我上次咁啊喂！你掟俾我，我哋唔好打。唔好用 Q 條嘢，不如你改個掣啊！你改咗個掣啊！打你就屋你機啊你！我手中有傷害藥水啊！叫上死啊！我傷害藥水。我傷害藥水咧。我希利之王啊！我希利之王，打我，夠膽就打我，希利之王。笑死！哇！你已經去夾波級嘢啦！喂，唔好向後 push 啊，兄弟！邊個向後 push 啊？喂，唔好攞劍 boost。喂，傻仔先行嗰條路嘅，高手已經陣咗行完啦。我行嗰度落去啊！冷靜，慢慢。拎住。push 落去，兄弟。浪子。行嗰條路嘅咧。我團結咧，兄弟！咁晒團結，埋晒啲隊友去。黐線啊！喂，過咗入嚟啊！喂，好似我。哇！你個威！OK。走，點解你哋全部人都仲喺第一間房度咧？哇！有呢啲，多前邊嘅。我 Q 啦！我同你講一個小提示啊，就係你如果得你一個入咗一間房咧，你贏嘅。
喂喂，後邊有隻，後邊有隻。佢先翻我條友，快啲阻住，快啲阻住做嘢啦，大哥！咪阻止佢啊！都寫翻轉成件廢啊！打死人你話住就見你前邊都有鬼啊，兄弟點走啊？喂喂，我俾人前後包夾，我諗走啊！你要跑得快過，哇！我犧牲自己快啲，犧牲自己快啲，殺佢走！我打佢出去，打佢出去，我出去啦！打錯人出去！我用卡啫，鬼落個蜘蛛網度啊！哇！佢入咗嚟，佢入咗嚟。上唔到啊！死咗第個啦！金蘋果，蘋果要啊！係。傷我入水。哇！呢隻鬼，我鬥個勝鬥，我哋齊攞3分好唔好？我哋齊攞3分好唔好？我哋合作攞齊。喂，全啲啦！攞3分，冇用喎，要贏到先有用喎。犧牲啊！你犧牲啊，大佬！好恐怖啊！啱啱邊個話團結㗎？啱啱邊個話半半啊？阿 Lee 咯，阿 Lee 話要半半咯。哇！你哋真係全部人一齊攞3分，帶晒啲隊友去啦！鬼嚟啦，鬼嚟啦！犧牲自己真係。隔離嗰個咪鬼咯，你睇清楚。哇！你又邊各位齊攞3分咧，大贏打出啦，冇用㗎，要贏到先有用㗎，要贏到先有用㗎。哇！咁多人嘅，邊個借劍邊個？團結喎，得閒啫。我就一鋪團結，一鋪唔團結有咩用咧？話我退 game 啦，我講。唉，啱啱上樓梯嗰陣，無啦啦俾人打落街，早知咁嬲低啊！上樓梯嗰陣，差呢個鬼嘢，做咩掉金蘋果啫？唉，搞到同條友咁耐，我識咩事啊？呢都係我有 Q 佢啊！樂根本差啲贏嘅，佢一直咁多人喺裏邊。係咁食金蘋果拖住我。係咯，我隊友啊，我哋 A 我真係犧牲蘋果自己啦，所以家陣我真係唔知點比分。犧牲自己拖時間。請大家食麵包，食麵包冇傷心。個 game mode free 粒掣好似唔得。MC 呢個 work 啊！ MC 好似撳貼住撳到轉唔到。睇下先，等一陣。有金蘋果，計分時啊！知道我哋依家後面個計分板係有少少亂㗎，咁所以請大家手喺度計分咯。請大家見諒一下，因為我哋係諗唔到點樣去整嘅，所以數學少人手，係各位係時候講起係啦，各位係咁我啊！講啲廢話。想數學。我講下今日天氣啦，今日天氣幾好啊，咁啊位。俾諗法大家，因為咧贏家只有一個嘅啫，係買唔買就有睇你自己啦，一齊攞分咧。喂，咩事啊？門正在睇。哇，咁咩嘅？行到轉邊都轉。哇！你哋爭少少入到間房，俾人 block 出邊。冇啊！我輸咗起跑線啊！如果我爭過1秒，我就入到去嘅。應該冷靜。只差一點點啊！啲殺手入神嘅話就我送埋啲金俾你哋。你有劍啊？應該要點樣做啊？你而家有劍有裝備，前邊一班手無寸鐵嘅人，有 PVP， 升咗 PVP， 食咗 PVP。係點樣？啲殺手喺邊啊？殺手最尾冇裝過俾殺手啊！啲殺手掉晒裝即係你要清晒後面啲人先嘅。我發覺個 death display 係冇乜用，真係唔係好用到嘅，咁所以我哋依家用 Q 算啦。係啊，整翻用 Q 算。但殺手啲劍俾晒人佢。唔緊要，我哋 cap 得圖，cap 得圖，cap 得圖。用拳頭殺咯。 Game start 同埋 game end，唔係 game start 下面同埋 game end 上面嗰啲先計嘅。
其他係啊點解？係啊，總之我哋唔好理出邊嗰啲啦，如果唔係嘅話有排計。出邊嗰啲就好不幸地係，其實就冇辦法嘅。係我哋減輕嗰個線上嘅份量，我唔想變即係人肉計數機啊。同埋咧就你嘅目標係跑到去最終房間，而唔係玩呢個叫咩啊？卜利利。係啊。好 ，Lucas 你抽剩低嗰兩個，新嘅兩個。剩低咁快。 F4啦，係咁啊！請睇直播，請睇直。 TP 先，TP 先，唔係 TP 啲人先。哦，係喎 ，TP。之後好，咁啊，嚟啦。Long G，各位 Long G。好，呢個Louis， 阿綠茶。Louis， 起身答問題啊！係起身答問題。喺度啊 ！TV 場。同埋係呢個 YYK。大家有機會睇呢啲啊！但係有機會睇呢啲啊！而家紙皮人好似唔喺度，係嘛 YYK 度。唔係打抽紙皮。哦 ，OK。冇噶嘛，佢唔喺度嘅係。差啲又以為抽到 YYK。係呢個 Firebrand 嘅。Firebrand，Billy。呢個都唔喺度嘅。唔喺度嘅有，哇，好多人唔喺度嘅，冇人喺度嘅。喂，睇到好多人嘅呢度，啲人晒邊啊？係咯。OK，喺度嘛？喺度，兩個殺手。喺度。OK，齊。喂，唔好殺人啊！殺手唔好喺呢度殺人，冇喺呢一度殺人啊！陣間可以殺人。一陣間慢慢有得你殺，請大家冷靜，好開閘。喂，行得咯喎！哦，咁入去啦，各位。走啦。喂，走得嘅已經。走啦！你係咩問題？喂，咁就 A 咗。咩事啊？未喎，殺手未出嚟喎。冇 reset 啊！哦，sorry，出咗嚟。再 reset，唔緊要，出嚟喎。點啊？等先啊，唔好意思啊。冇事，我哋 reset 啫嘛。我發現係冇人記得 reset 嘅。係唔好入啫。係，等先，各位冷靜。睇嚟各位好唔冷靜。等先。佢又嚟多次。喂，唔係撳咗個掣嘅咩？可以再撳一次。手喺度，大哥。TP 好多人啊！好混亂。我要爆下面個 block 先，因為個 field command 就係 field 上面個 lock。Long G，各位排好隊啦。好。reset 完未啊？貌似係，我都唔知嘅，我睇下先。係 OK 嘅。reset 咗。OK 就排好隊。落閘放狗。各位，你死開！嗱，呢條買隊友㗎嗱。你隊友？我都俾咗哇，黐鬼線嘅啲人都。喂，冇開 PVP。冇開 PVP。喂，開咗。咁快就想買隊友？喂，話先。哇！真係喺度買隊友，做咩 no plastic 㗎？哇！壞晒。黐線，個個都黐線。點解 no plastic？我先。你老味成班人渣。哇！咁快咁滯，好勁喎！有料啊，兄弟！喂，點啊？前後夾擊嘅喂！
哇頂！咁多錢嘅。OK，nice。OK，喂，點解啊？大家咁我其實依家我哋咪撳掣嘅，但係都冇用嘅，其實前面。我前面拋咁係你大家都好認真啊，一句嘢都唔出聲。可以啊，賣隊友啦。lock in。我仲喺第一關，唔知做乜嘢，救命！你第一關你殺手對面咯，殺手對面咯，我棘住晒。我見到你仲喺度行㗎。哇！殺手個通道，我玩完啦，我可以俾人殺啦已經。應該講唔切㗎啦，應該但係佢前面，佢前面打空擊嚟㗎。係咪一定要買隊友喎？買隊友喎！nice。哇！大家，Let's fight！我8個人死晒。誒，買隊友嗰時啦。我唔得，我8個好渣。只剩2個。係。哇！邊個一跌落山咩事啊？你賣隊友其實係有問題嘅，係去到你後期就冇。兩個。你前期唔可以賣太多隊友。太早賣啦。後邊冇人幫你擋到。呢個係 karma。邊個升降機系統？邊個嘅自動系統？升降機後邊仲有人咯。會唔會2個都殺唔死？賣嗰個就後邊仲有人。你知唔知啊？你哋嘅分咧係用殺幾多人嚟計㗎？你哋個分係哇！係你㗎啦！殺手贏。喺賣隊友賣出事啊！唔好買隊友啦！下面嗰個加油啊！我喺嗰個終點度入咗去啊！下邊嗰個殺人有分力，加油！咁啊，又嚟到我哋呢個麻煩嘅計分環節啦。各位賣隊友好唔好玩咧？抽住 Q 啦。OK， 咁啊，請大家嚟呢個 waiting， 咁啊嚟呢個 lobby 嗰度等一陣先。未攞8隻抽先。人肉隻抽。好，各位就嚟呢個 giveaway 啦。緊張刺激，係非常緊兩個咧。好，唔知點解整翻好差。TP 嚇 TP， 等先。reset， 單啲唔記得 reset。講錯嘢，sorry。應該講 reset。咁啊，就係呢個幽靈啊，幽靈嘅。嗰邊買我隊友。幽靈同埋呢個 Thomas 嘅。買呢個啊 Thomas Wong 4722。恭喜兩位，好恭喜！喂，冇自殺各位。頭先我 crash game 啊！頭先跌死咗佢㗎，而家仲係。OK， 唔緊要，慢慢嚟，我哋等你。慢慢嚟，大家等你啦。係。慢慢嚟。嗱，我哋等陣，唔知其他人得唔得啊？喂，仲計分唔緊唔要。係，我而家係 Game Mode 3。哦，Game Mode 3啊？首先跌死咗，係啊。頭先唔知喺 TP 嗰時跌死咗。入緊嚟。5啊嘛，係會錯，係5啊嘛。係。好，得請問問你係咪？幫緊你。呢個邊個嚟㗎？sorry，呢個邊個嚟㗎？邊個嚟啊？呢個？呢個 02010邊個嚟啊？各位排好隊，Long G。都係計我可以下一場。OK，咁啊，你
我哋落閘放狗咯，又放狗，哇嚇，又落閘。翻嚟先啦，好冇？快啲撳掣啦，撳掣啦，撳掣啦！好彩，哇！黐鬼線，啲人都入晒嚟，入唔到去啊！哇！喂唔掂啊！邊個人渣撳咗？你哋之後唔該，全部人都等晒，唔係等晒全部人入嚟嘅時候先至好撳掣啊，各位。唔使咁急噶喎。嚟咯，嚟咯，嚟咯，嚟咯！投胎啊！哇！先又埋隊友。哇！PB 都係可以咁嘅咩？點會有分？哇！影我喂，邊個射我？啱啱我屋企網絡有啲問題，唔好意思啊。哦，OK 嘅，OK 嘅。哇！最尾真係喺度買隊友。喂！我實過你啊，過你後到你未啊？嚟緊啦！走，頂唔好買隊友啊，走啊！我遲啲先買，遲啲先買，講遲啲先買。團結，先，團結，團結，走先。後面喂，彩虹嗰關冇人過到啊！咁樣對大家都冇好處㗎。搬晒，冇咁快撳我咩事啊！啊！哇！成個人渣嚟啊！人渣，冇錯。拖住喺度，拖住喺度。佢嚟咩？啊？係咪佢哋嚟啊？使唔使加速啊？我哋加速下。加速！呢個真係好得。啊！我喺度拖住佢。點解射自己啊？喂，唔好射！開波，你走。再提醒多次啊 ！Q 啦係呢個殺睇住，殺幾多人？走，我哋後。跟住你哋 runner 就係靠死亡信喂！計嘅，咁所以咧好蠢啊！喂，點贏咧？就你哋飲啦。邊個幾時？你哋撳啊！我入嚟！開！我咁團結咁好，咁團結你哋。團結！唔好打！唔好打！大家一齊攞分！大家一齊攞分！冷靜，唔好打。大家一齊攞分！買隊友嘅。係我唔忍啊！成班人渣咁買隊友。哇！喺度咩啊？滑雪呢啲時候係咪應該打晒所有人落去咧？啱啦，做得好，冇開嘅。唔緊要，我都冇開，我一直都係 game。哎呀！哇！哎呀！做得好！睇唔到嘢啊！喂，你班咁多企一定好嚟，海紅房大屠殺。撳咗掣啊！我夠㗎，打你時啊！唔打啦！冇打喂！哇！隊友真係跳下你，好累啊！係跳下你入波你就贏㗎啦。好累啊！邊個打我落街啊？你班人俾啲隊友害死嘅次數係多過俾人殺。我俾人打落去，我俾人打落街咯，跟住最後我做殿後咯，哋。輸啦，唔玩住啦，我都輸啦，我哋嗰邊唔玩住，我瞓覺，屋企人都要晚要瞓覺，我覺得呢隻 game 好唔適合我，養中青鋭啊！聽日有皇馬打，係皇馬打巴塞啊！爆啦而家，妖巴塞食屎啊！買球賽冇贏嘅。上次嘅相比唔代表本台，個人言論唔代表本人立場。個人言論唔代表本活動立場。OK，屌佢啦！OK，都有3分。邊個買隊友頭先？我要買翻。啱邊個買人啊？有個邊個跑落街喎？我都講咧，一波頭跑落街喎。我想講咧，到後面咧已經唔再贏賣到爽嘅。啱有個賣得好爽啊！邊個啊？嗰個咯，史蒂夫頭像嗰個咯，成個死神嗰個。啊，依個咯，爭住咗有嚟㗎。呢個齋 Steve 啊！係啊，依個咯，係咪？一定係爭住咗條人渣嚟打。我明唔 share 好臭嗰個，好臭嗰個。係啊，依個打！好臭嗰個。可以。
各位冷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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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一場，下一場，誒，各位大抽獎，大抽獎，大抽獎。抽獎，得翻5條友抽。係，請睇。唔係，我一陣間針住嗰個114.14嗰條嚟講嘅，一定係。得，陣間針住嚟。係 YYK 嘅，有機會抽咗佢做鬼嘅。YYK 同埋做鬼我哋咪合作咯，我哋就 bully 佢。佢做鬼我哋都要合作。 YYK 同埋，真係佢啦。合作，合作團結，OK，團結，各位，喂，各位，喂，團結，我哋發誓一分都冇，唔好買人嘛。溫拿搭戰呢個人夢廚啊！阿師婆啊，咁我 Avengers 啊，我入到去唔好咁滯。哇！靠你喂，大家入到去冷靜一下先嚇。係啦，各位，係開始入去啦。由一個人領先，然之後3個咧嘅分數係一樣，排喺第2名嘅。呢個我唔搞嘅，呢其實太啊，唔好撳你個 Excel 打下唔好撳掣啊！喂，嗰條友入嚟啊！呼先，撳咗，差唔多，係咪都要兩邊一齊撳先有啊？兩邊一齊撳先有。係有嚟出邊嘅。係團結，一分都冇。等先，唔記得 reset。去到欄杆嗰邊。喂，各位諗，佢之前佢頭先對我哋做咗啲乜嘢？我哋而家要點樣對付佢？團結，有乜咁數嚟啊 OK， 哇！我未有咁團結，我只能有我。好啊，團結，我靚 boost。加。喂，邊個拱我落街？見到係邊個？喂，唔好做叛徒啊！唔係啊，咁精。人性真係好恐怖。喂，唔好咁喂，撳一支先。OK，呢條。喂，識我冇咁滯㗎，你嗰條友又咁啊？哎呀，邊個有買啊？不如咁我哋第二關齊齊唔好齊齊唔好打，我哋公平啲好唔好？哇！好啊，順利一成7個10位。收你啦！喂，等先，唔好放棄。有人打。我哋大家都係平等嘅 ，OK。邊個賣我落街啊？最後冇得請咁低㗎咯。未啊！好多人啊！未啊！差唔多。走。快到好嚟。咁團結做咩啊？賣隊友啦！你乜順咗魔鬼嚟嘅？嗱呢條梯啊要打人落去㗎啦！邊個賣我隊友啊？都唔知啱邊個無啦啦成一箭射我落街啊！我都係嘅。你瞄隻鬼就小心點 friendly fire 啊！都唔係瞄緊隻鬼都唔喺嗰度，瞄咗人嘅。哇！又打自己落街啊！哇！人性啊！我哋意圖險惡啊！今日我哋合作未得，我差唔多，令佢嘥耐啲時間喎。哇！好合作啊，你哋兩個。好戰法啊！哇！人類最後嘅防線。咩哥布林，我們要團結起來啲 friend。哇！好團結，差唔多，你哋兩個無私嘅，我哋喂禁食，我哋喂唔需要俾人買嘅，全部撳咗 shift 掣，係時俾人哋擊退。喂，呢個冇咁激動。呢啲時候係咪應該打啲人落去咧？係啊，冇呢啲主持人衰，真係打人落街。我哋我咪咁講係時候打隊友落街㗎啦。要獻祭一啲人先得㗎，要獻祭一啲人先贏到。獻祭啲係真係有改革。入啦，唔好。冇嗱，正人軍正人。哇！合作，正人軍子。哇，好多啊！
終於入到嚟。人類之間合作，會有好揾個人喂，講下你下鋪繼續咁樣。頭先嗰隻，好，頭先嗰隻龍。唔係，我哋首先排除一個先。唔係啊，下鋪係唔一樣嘅。我哋今鋪主要係尊重某一個人啫。哇！你哋比琴日我對好團結喎，真係。係啊，真係哦。因為有人係啊，見到人類大頭咧，我係咪你哋有共同敵人啊？係啊。我哋下鋪繼續針對佢，佢做人都好。針對埋我先。頭先邊個打我落街搞我嘢？啱射我落街啊！咁喂，邊個大英雄咪一開波係咁跟住係咁打佢，同佢攬住係死唔死？得得我啲賤喎，睇佢箭豬咁樣嘅，乜嘢箭豬咁樣喎？佢頭先企喺我前面係咁樣攞箭騎佢，跟住行咗過嚟咯。我哋就等計分嘅時候就嚟定下個 OK， 咁啊，各位選手準備。啱啊，抽獎準備。太抽獎。好，抽獎就係阿 Cool Steve 定係 Daniel 咧？係 Daniel 啊。OK。係呢個。係好似唔喺度。丹尼喺度。喺度啊！喺度。Oh my god！佢都唔喺度。你今日啱啱好剩翻4個人。我都係運動時間都唔齊人啊！係 Cool Cool Steve， 你逃離唔到呢段命運㗎啦，係。仲有呢個哥哥，阿哥哥，阿靚哥哥，靚哥哥，靚姑姑靚，哥哥。好咁啊，正哥，我讀，哇，咩事先？我冷靜啲，好，奇嘅賣隊友啊，賣佢隊友啊，請各位賣咗我哋有啱啱嗰個。咁制住啦，唔好咁制。嗱，冇排隊原因啊，我要係排隊嘅原因係因為要令到壓力彈力重新升起啊！喂，你可以啊！YYK 你要記住啊，邊個撳住嗱？邊個未齊啊？撳住認住個 ID，最後一鋪尊重佢。我哋睇住啊！我哋揾下個114寫邊先。喺度，嗰頭。全身最多箭嗰就係佢啦。齊人啦，可以。好型啊！呢個真多箭。開啦！嗱，我哋淨係針對114。冇得，一開始個，哇！你頭先個龍喺度賣仔。一嚟握手，我握手 K 啊！握手。喂，團結。撳掣。Press the button。OK， 撳咗啦我哋。喂，殺手未撳啊？撳嗰個掣啊！誒，冇反應，有啦。喂，冇打。我睇住個 I 拳頭啊！哇！做咩啊？冷靜啊！唔俾行過去啊！我今住犧牲自己都要為團隊作出貢獻。我聽到有人嗌佢唔好超人可以有啲肢體，唔好嘈咧。我就係死啦，俾人打到。喂啊！又打落街，係咪黐線㗎？又賣，有陣時咧個名太臭咧。手。哦。嚇！打人出房啦！唔好係等咩啊？教唆人哋賣隊友啦，冇咁差啊！佢喺下邊，安全。佢又第一個死啦！佢喺下邊。條人渣連續2次打我落去。屋企邊啲人咧，佢喺度騎戰咧，跟住各位同你講個好消息啊 ！I 4咗啦。係因為喂，康麥講到，哇死啦！啲人點解唔打隊友出去啊？係一個。
哇！大鑊大鑊！我睇㗎，拖埋哇！殺手喺對面啦。我廢冇人係識玩嗰個史萊姆嘅。直接跑過嚟唔使跳。練晒啦。冇啦。殺手對面。哇！打隊友落去啦！哇！咁 cap 都得，我喂咁滯啊，大哥！快啲嚟啊！hold 住啊！喂！哇！sorry，喂，唔好射我出去邊條友？你自己跑咗我支箭度啊！你邊有打我㗎？合啦，殺晒佢哋啦！快啲過嚟！殺晒佢，我支持啦！快！全部買隊友啊！殺晒佢哋！殺死佢啦！哇！你咁 TP 嘅？哇！點解我喺度㗎？呢件事啊！哎呀，我唔忍啦！真係啊！係啊，喂，嗰度有一個就係到啦，殺咗佢先啦！殺手幫個忙啦，支付寶到帳啊！哇！如果點知支付寶到帳？有冇人要採取呢個賄賂啊？喂，打佢落街啊！哇，好啊！好啊！一打二啊！我一打二！嗱，你要知道500蚊有冇500蚊？ 500蚊唔夠，1000蚊我做到。對，哎呀！好嘢啊，爭少少咋？一次咁少。喂，唔好俾佢做主角光環啊！哇，好勁啊！好勁啊！我咗 OK。哇，佢入到嚟要咁低㗎。哇！完啦！好啦！哇！犀利！有料嘅呢個，犀利喎！係啊，GG，勁喎真係。唉，我連續2場第一關俾人賣出去咯，唔知點。殺手嘅身都幾同軍嘅，哇！都已經少殺得多人嘅。係啊，殺得好多添喎。我都唔知點解咧，我企喺個高台度咧，殺手喺個地下度咧可以打我落街。頂我都係啊！有啲料到啊！你哋啲戰法好勁。依度冇一個係信得過㗎。只可以團結咧。我都冇賣過隊友，啲人睇咁賣我真係慘。啲人係咁賣我，所以善良係冇用㗎。我要黑化啦！你要黑化，見人就化啦！見人就賣，啲人真係。其實個 map 太細，真係咁多人。冇，其實我覺得一開始又係好熱血咯，一開始啊就追住 I 455嗰個人打。呢身少我。完成大我。Bro，根本每次第一個死嘅，點樣買隊友？OK，抽獎。好，抽獎冇嘢好抽啦，就係呢個阿空啊，P 邊啊？阿空好似唔喺度嘅，唔喺度，有冇人喺度？喂，各位，我俾邊個肯賣 I 455嗰個人咧？我 I 俾50蚊佢。哇！我 spectator 我 Discord 嗰度掟個紅包俾你，你自己搶。如果肯賣，right 啊。老大佬 just 睇完戲，喺度啊，喺度。得嘛？睇住拎我，可以之後交翻佢，翻。咁如果我做咗你隊友咁點啊？只需到佢死㗎啦！我3日之後我會嘅。呢個撳唔到就。呢個好似我掉咗你先，等。咁多人喺度。係我唔係太清楚點解。其實唔太清楚點解啲人報名完之後唔入嚟玩。又係呢個，又係單我哋係單嘅，唔喺度喎，唔係嘛？又好似係唔喺度，喺度啊，唔喺度啊，唔喺度啊，唔喺隻 game 度，即係佢個 PC 入邊。
係喎，喺 VC。跟住佢同我撞名咋？喂，哦，OK，大家唔好送呢個。可唔可以教翻我翻去先啊？我俾咗 spec。請我幫佢教。 OK。唔使抽啦，驗證呢個直接 I 45 I 5。 Oh my god！ 又係。Oh shit！ 哇！有啲抽唔喺度嘅人㗎係。下一個應該有啊，喺度㗎啦。你抽晒唔喺度嘅人㗎，已經係。我做咩喺呢？哇！嚇死我！哇！如果我翻去。我如果抽到佢嘅話，我唔做人。我想問咧，到底連續抽到5個唔喺度嘅人，佢係機率係有幾低啊？我 remove 咗佢名佢。唔 carry remove 啊？如果咁多人喺度咧？係咯。高熱名就。好點啊依家 ready？ 咪抽咗啦！喂，我喺個咩度啊？喂 ready？ 唔係啊，我喺邊度？你邊度啊？我呢邊 Game of Free 嗰度啊。哦。 Game of Free 咩？佢打死咗。喂，有人撳乜掣啊？唔好撳掣啊！等陣先，冷靜。死啦！我唔知添。喂，各位，聽我講先，知唔知道你哋有冇係咩？I454。喂，你打我你知邊個係咩啊？講一聲先，你話食各位冷靜，邊個仲未喺度？邊個未喺度？即係邊個未喺位？OK，報名。打出嚟。我喺度，我唔喺度。嚇？仲有邊個 ？TP 出嚟啊！我 TP 出嚟啊！你 Mini 啊！好。OK，個 keyboard 未 restart。喂，我已經熱翻。等先，一個殺手嘅。Oh my god！ 唔驚 reset 啊！等先，唔好意思，各位未落閘啊！唔好，我扯有啲亂啊，唔好意思啊。誒唔係喎，啱啱得一個殺手。控制下自己啊，請大家控制一下。唔係得一個殺手，你咪得一個。係啊，係。得個。得一個啊！哦，hi 各位。邊咧？同埋叫邊個啊？頭先。咁係邊個？佢仲係Haley。係喺度。Travis。OK，咁啊，我 firm 下係咪得先？請稍等。係你好。嗱，記住啊，嗰個人嗱，唔理邊個殺邊個好，挨到一定係我殺。OK，咁我哋就嚟啦，放狗啦喎。唔係，我哋聯手對面啲人。Ready？ I454。係。唔係我發咗個通緝令俾佢哋嘅。通緝令50蚊啊！50蚊啊！高咁啊！望住啊！大家分個重要。殺得啦！啱啱 LE 入去啦。我有冇人要撳掣？有冇人要入邊喺入邊，佢入邊間房啊！唔緊要啊！我哋唔急嘅，我哋等所有人齊晒先撳嘅。喂，有冇人掟把弓俾我？入邊打交啊！我 I 喺度打。撳得。要賄賂嗰位，你要先等我撳白咧，等到我出嚟，冇塵嘅。我今日講。快出去啦！死啊喂！喂，冇得咁嘅喎。哇！等陣先，我唔記得做我做拎。好似仲喺裏邊。我喺裏邊。喂，唔好打我 ！Admin 嚟嘅，我從來冇玩過。唔好再打落去啊！唔好再打落去！喂呀，又係，哎呀，又打落去！好絕望啊！呢個叫聲。安全目咩事啊？靜咗。你嘅。喂，如果打落出去啊？呢個 LEE。打到我落去噶，我都冇知道到底可以點樣打到落去。哦。你兩個冇人撳掣嘅係。啲殺手嚟。冇打交啦！冇打交啊！冇打交。先生冇打交。喂，殺手後面有個人。唔錯。我知啊。嗰個犧牲嘅。我啲人去。OK 咩？我屌。你有派。等埋你哋。多謝啊！咁啦，等啊！係有金蘋果嘅。快啲啊！冇時間。死啊！佢入嚟金蘋果。哇！好恐怖啊！爭啲俾人買咗出去。哇，好 cool 啊 ，Cool Steve！
勁喎！喂，你以為自己 Stephen Curry 射3分咩？哇！佢話佢驚高嗰兩下啦。哇！好恐怖啊！唔好再打啦！好驚啊！死咗未啊？想問高斯未死啊，但係即係到啦！呢一場我呢個飛咗落去。好屍體。哇！高斯自己喺度玩碌你。喂屌 Morning everybody！喂，酷斯喺個台度啊，酷斯喺個台度啊，冇酷斯太型啊，疏放一把。太酷啦！Aura bar 嚟 ，Aura bar。哇！全部 Aura 嘅酷斯，一打落去，一次開，哇！全部 Aura， 唔打啊！因為 Aura 震懾到啊！喂，個 II4514仲未死嘅喂，冇啊，打死佢先啦，係啊！打得，喂，分今日講實手到啦，實手到啦，實手到啦！蘋果咩事？實手啊！睇完唔好射到隊友啊！睇完唔好射到隊友，行開少少，行嗰邊有開少少。實手，嗰邊有實手。唔好射咗隊友，就係射咗隊友。有唔好射喺度啊，又開賣啊！射落去啦！好啊！我最中意睇血流成河啊！我哋唔想射錯人。得，我唔打你。係係咪一個時候將隊友打晒落去咧？派翻嚟。喂，你知唔知邊個？出去啦！出去啊！點解出去啊？我入咗去點啊？你回頭是岸，你回頭是岸。冇人派你自行出去。佢為佢未準備好迎接呢個想射線啊！我哋贏咗。未準備好迎接呢個。有啲手痕想射線。一個黃色喺上面望我哋噶嘛，好恐怖！喂！哇！有金蘋果嘅點解？有冇發覺好臭嗰個未死其實？我知啊，誒咁啱咯，嚇走佢，令到佢唔參與。佢後邊喎，你哋後邊喎，邊喎，好似係喺後邊喎。係我仲想講題咯，就懟佢一啲，懟。哎呀，哇！又贏多鋪喎，勁！算咯。每一場都係，我已經連續俾人哋打落街打咗3次，我第2關都冇望過，真係好鬼絕望。哇！經常就好，有機係咪打到13鋪？打咗15啊，15啊！哇！有排喎，咁多，唔知點解拖台唔好意思。你可以選擇 soft 瞓覺係出咗去咯，我瞓覺啦。出咗咯，唔中意啊！其實我温咗1-2個鐘。出咗去嘅。哦，抽獎，我哋尋日今日算快嘅，講明先。係啊，抽獎。抽獎。啊，講緊快啲！嚟，我哋嘅獎品就係睡眠啊！你提早我攞我嘅獎品。好誒，恭喜呢個阿 Max 哥，你可以去瞓覺啦。冇講笑。Max 哥，祝你Max 哥 ，Sweet 祝你好 dreams。夢。仲有呢個太子太子係你哋用。我開佬，我同你好熟喎，所以我先咁叫。你嘅王牌啊！係咪？斬晒佢哋呢班人啱啱係咩？我唔忍啊！哇！又係斬佢係啊！咩乜寶嚟㗎？嗱，卡我同你喂，一早一數嘛，我要斬我1-4-5-1-4啊！你係咪龍馬裁判團啊？你係咪龍馬裁判團啊？係咩啊？唔係巴塞咩？巴塞啲裁判都有咩喎？要俾個信用卡啦，開啦！啊呢隻咁我哋做殺手你我知死喎。各位 ready？我哋啊！我記住嗰句，通緝令仲喺度啊！通緝令邊個係 OK，A 就。喂，I4邊，你抌佢俾我哋把殺手殺咗先。我呢度。誒，係咪俾人貓仔？主讀書，咬出嚟啊！我開始啊！喂，吹下唔準呢個係咪啊？
你做咩要射我啊？我 creative 而家冇 PVP 冇 PVP。冇 PVP 係咯，係喎係喎。我話 I4好死間房度啊！我仲以為冇 PVP 咁美好添。唔准匿喺入邊啊！喂，點解啊？唔准匿喺入邊啊！喂，個 I4514。點解要匿喺入邊用咁？佢唔係過嚟我哋㗎。Q C 唔好爆啦 Q C。屌你！你喺入邊咩？屌你 ！Q C 3分。好叻啊！你會零分喎。 Steve 戰之後攞1次啫。你我唔記得個定低喺攞箭呢樣嘢先，好似都冇死嘅。我把劍得㗎啦，唔使箭嘅。唔使拎殺手把劍得㗎。加實都會打把劍落嚟啊！加實都會掉把劍落嚟啊！呢個所謂嘅全民公敵以陣亡。好水啊！好水！真望啊！哇！OK， 我仲要哇！哇！哇！富利連做咩打人啊？富利連！哇！行嗰啲嘅，我一條喺度好危險喎！救命啦！嚟咗啦！救命！喂你度，喂作弊啊！喂咩事？兇狠嘅阿婆行正常路啦嘛，大佬你富利連但係兇狠阿婆。行力。喂，卡路，冷靜啲先，佢行漏洞，我你喂呢個時候最適合就係買隊友啦，佢行漏洞啊！咩事啊？ Peace，OK， 冇打，企到住。行快，下面上行。救命！你真係，我 fuck 你！哇，一句和平就即刻射人落街。跟住俾人買隊友。哇！埋死晒而家。哇，走晒啦已經。走晒啦，係啊。賣晒啦已經。邊個？唔知邊個喺度賣我？救命！ 走啊！賣晒隊友啦！嚟啦！唔打就落街，買隊友啊！第時又賣啦。點解得 A 有分嘅？都係啊，買隊友啊！點解啊？另外嗰邊乜水啊 ？A 嚟咯 ，A 仔。另外嗰個係邊位？對面。冷靜，呢個係黃牌。下次做殺手唔可以再跌把劍啊！真係，嗰次真係離譜。問咗 Q 就得㗎啦。我跌咗把劍俾個7字頭。 出時候執咗，我都係俾啲尊重我零尊啊！咩叫出？哇！呢啲多謝。你唔係7字頭，你咪冇。冇。我哋仲有4個人。邊個射我落去？嗱，做得好啊！咁我哋今鋪明顯係和平咗好多嘅，繼續咁樣企到真係。鬼有和平咩？有和平咩？我俾人賣咗喎。有和平啊！又叫和平戰爭。喂，唔係和平精英咩？行嗰度，嗰個靈魂山嗰度照行去閘，跟住殺手係閘。和平精英添啊！各位，你哋要開始做呢個和平精英啦喎。 雖然好似我啲撈仔和平精英先，做和平精英啊！你要邊度有得睇分啊？有啲好奇。哦，分係咪想公佈分要暫時第一名咧，就啱啱離開咗個 Ace is ready 嗰個。哦，因為佢屋企人話要去瞓覺。啊，冇錯。先聽到佢好似。所以今第2名咧就係阿個嘅。喂。 唔使玩啦。第3名咧係 Cool Steve。哇！救命啊！我跟住之後 Cool Steve 冇記錯咧係人同分嘅暫時。我係 Game Free 啊！救命！係唔係 Cool Steve？Cool Steve 幾多分啊？阿 Sir，Cool Steve，我哋唔好搞佢。Cool Steve 太 cool 啦 ！Cool Steve 太 cool 啊 ！Cool Steve 同埋呢個 Cool Steve 有劍啊！喂！跟住就係呢個 Kelvin 係。 Lucas 一路抽獎，係抽，好，請睇直播，唔好再打交啦先。係 Cool Steve cool 啫，但係 Cool Steve 打交唔喺度，佢有劍嘅，
呢個做殺手，你 clear，誒唔係你 clear 嗰陣時，要嚟你個四格嗰度佢 clear 唔到嘅。仲有，哇！又啊？呢個綠茶哥，OK。喂 AC 翻嚟啦！哎呀，搞錯啊！好食啊！你冇嘢。我啱啱 Aura 加999。啱關心下你嘅，因為我好猶豫嘅比賽第二。哦，未 reset，OK， 等先 reset，等陣先。但係我覺得呢隻 game 又第一咯。稍安無躁。其實綠茶誒，喺入邊。 H 翻咗嚟。OK，咁啊，等佢 reset 完先啊。雖然其實30秒應該搞得掂㗎啦，唔係3秒10秒應該搞得掂。咁啊 ，OK， 又嚟啦，請各位準備。啊，未 TP 人 ，OK， 唔好意思。哇，唔好意思，我嗰邊有啲難。得啦，知道。係啊 TP 咗未啊？係請 ，TP 咗。OK。第二個。阿 U0。未抽。係因為佢呢個叫咩啊？邊個藥葉木啊？藥葉王。藥葉木啊？胡斯咪啊？邊個？係你係 U0 嗰個。邊個阿肥 Muji 卡 U0？U0。第二係邊個？係 U0。胡斯咪係。U0。係。而家係 round 10啊。round 10。好炸喎！因為我哋呢個木子米咧係有啲高拼嘅，咁所以好，你開始。唔得拖。媽，直接落去啊，兄弟！有冇要講握手會啊？握個手。就好有緣咧，專殺手嘅。Ace。我手睇。喂，握手，OK，得，OK。埋啲咩？啱俾我 sweep effect 嘅。係咯，I，哎呀 I 繼續 I。OK，繼續空手啊！哇！江湖家產。一定要出嚟嘅。嚟咯！有人飛落嚟。哇！有多咁殺手嚟緊嘅咯，快啲晒嚟咯！哇！咁安全嘅，咁多人行嗰度，好安全，啲殺手嚟！哇！而家開始唔行喎！哇！咩事？我死錯人啦，死錯！有啊，你咗最憎俾人買隊友。我咩事先呢個？喂，嘔住隻佬，佢就係死啊！嘔住隻佬，絕對死！佢就係死啊！嘔！走你 Thank you。哇！冇，喂，唔好咁制住啊！隊友喎，上次俾人咁話，我真係好恐怖。咁得，唔使得啦。喂，我未。唔係我咁㗎，講明先唔係我咁。你係邊個？冷靜啲先，冇。哇！要 push 嘅話冇用劍打 ，OK， 用拳球打。劍好似咁多 fail 喎，我哋要自身球啊！喂，嗰度啦，翻嚟，我哋要反超，反超好似都係贏嘅一部分。我拖住佢，快啲走啦！要走嘅隊友。走啦！Respect 咗。哇！黐線 double kill 啊！又俾人買喎！你3條友俾隊友買咗，我網絡大爆炸，救命！真係勁！係唔理你兩個。Quad kill。咁咩買晒？滿數嘅入嚟。我買到我咁爽啦，佢咯，我而家係復手啦。哇！佢呢個咪復仇，我黑化佢咯，復仇者。聯盟黑化，掉人落街啦！邊個掉人落街啊？係落內。係多謝。Cool Steve 殺人啦 ，Cool Steve 開始賣隊友啦。你行先，我唔打你唔打你。Cool Steve 太多啦。
Cool Steve 太勁，咪殺 Cool Steve 佢啦。酷先太酷啊，殺唔到。Cool Steve 太酷，佢買隊友都冇事。喂，殺手嚟喎。佢賣隊友嘅話咧，只會令其他人更加想買。佢唔買隊友嘅話咧，就令到佢賣晒，冇人就會想買隊友。全部出晒嚟喎，有殺手喺度 cam。喂，未咁滯嘅好似。有人掉劍。你咁樣滯未啊？全部睇佢打咁多，哇！未咁滯啊！未咁滯。你講。哇！可以啊，可以啊，走得啦，走得啦你。Cool Steve 喺你後邊 ，Cool Steve 真係慘啊！直接衝入去先啦！衝啊！哇！真喎！哇！一直負碌嘅，其實我有扯偷身嘅。點解我哋喺第二關俾人賣咗㗎？又係嗰個位。喂，啱啱最尾一條打全部人落去，邊個？問你哋幾個啦？邊個啊？唔知啊。其實我覺得呢隻 game 咧，你除咗賣隊友咧，有啲你可 use the brain play this game， 你可以一開局係咁匿嘅，一開局係咁匿。你可以跑一嚿次前提係你要追得上其他人嘅，即係開到你即刻最後一秒即刻跑入去，你就負碌攞3分㗎。咁樣嘅咩？咩建築啊？原來的建築。原來的建築。What the hell？我哋而家冇中文聆聽，係啊。喂，冇播綠袖子唔得咯。係喎。晏啲5個全馬開通，興奮。咁啊，你咯噃，你好先啊。簡單第七樣。OK，唔使睇有冇位。大會宣佈，大會宣佈，聽大會。有兩位同分嘅，大會宣佈頭幾名嘅分數咧，其實係差3分。首先有，而且係有一個17、18、16、19、15同18分，仲有一個14分嘅，每位都好相近嘅啫，就係咁啦。過到先。有冇特別號碼？特別號碼38。哇！拜拜啊！頭獎冇人中，頭獎冇人中，二獎冇人中。仲有咩話？嗰個叫咩啊？落女啊！落女。特別獎，特別獎，抽獎，抽獎，抽獎，嚟，抽獎。第一個搞出嘅號碼係落內啊，係落內。好，me 內，同埋第二個搞出嚟嘅號碼係號碼2號，2號，哎呀，係2號。嚇 ，OK，殺人啦！殺晒佢哋，殺晒佢哋，全部話埋隊友嗰啲一定要死啊！殺咗 I 死唔知啦又係。咁啊，係啊，各位冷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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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入去再。我首先佢要啱啱最尾幾個搞條友先。嚟啊！reset 咗未？rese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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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咗。好有頂我成日都唔記得 reset sorry 啊各位。冇掉個蘋果啊！冇掉個蘋果啊！掉副金蘋果出嚟啊！掉金蘋果出嚟啊！快停一停先。我上次掉揾 A 邊度去揾 A 邊去揾。邊個頭盔冇用啊？我嚟啊！頭盔冇用啊！你嗰套啊？係你有頭盔嘅？喂，我帶先。哇！殺啊！我喺邊度啊？邊個咁威唔戴頭盔？邊個掉啊？我打下。誒，我 crash game 啊又。咁大位，你真係啊！撳掣未啊？你撳唔撳啊？唔好撳住，唔好撳住，等埋我 crash game 啊又。好，內點解你要點解你要入呢個 side 啊？喂，你唔好過嚟啊！你唔好過嚟。喂，各位夠鐘買隊友啦，各位，喂，撳掣啦！夠鐘買隊友，夠鐘買隊友啦，喂，撳掣啦 ！It's 買隊友 o'clock， 買隊友 o'clock。嚟緊。It's time to 買。我哋留兩名俾你，而家撳掣。得。撳啊！撳得啦！特首撳掣，特首。開波為咗隻鬼。特首撳掣。撳掣啊！殺手。喂，握手唔係咁嘅喎。
哇手唔係用刀喎，兩件事得啊！大佬，喂，握手唔係咁做黑悟空啦！我死啊！喂，我俾個麵包你啊，唔好用刀握手。你唔好過嚟啊！你唔過嚟就死啊！你唔好過嚟啊！係咁話嘅咩？咁話嘅咩？咁樣殺人喂，嘅咩？撳掣未啊？撳掣未啊？大哥，咁樣殺人我真係可以撳啊，可以撳，可以撳。咁樣殺人嘅咩？哇！出咗嚟咯，各位。懟佢啊！留佢啦，唔識立於原中央啊！乜鬼中央喂，唔好打人，唔好打人啊！救命啊！又嚟！打人咯，又嚟啊！第五次啦，第五次俾人對啊！黐線！係咁死嗰條友。哇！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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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哇！我只要存在一個牆咧，就會俾人賣啊！唔知點解咧？我每次咧第一關就過唔到噶啦。我冇一隻，我呢5場冇一隻太多仇人啦！入到嚟。你太多仇人。我得罪過人啦，一開頭呢條嘢啦，我冇用過畫功喎。push 死隊友 push 死。push 唔到啊！你 push，嚟，挨喺度啊，各位挨喺度啊！睇住啊，睇住啊！抌咗佢啊！喂，打人嘅，好耐。哎呀，係咪係時候買埋佢先咧？黐線佬，哎行得好快啊！40咪40，死入隊友攞晒啲 Q 添，打 I 落去啦！我殺3個。嚟殺手嚟！已經到咗啦，已經到咗啦。要會後邊嘅喂。Hello，殺手你把劍咩？殺手，我喺度啊，在度啊。Hello，又係俾隊友搶晒啲 Q，我真係攞唔到分咁重。多謝你啲 Q。你呢個隊友，我都唔知好定唔好。我執雞喎，你話我殺手兩晚，你隊友執雞喎咁。我殺後邊啲人先。我殺後邊啲人。竟然殺手落去打人嘅。我哋1.9 PVP 啊，1.9啊，唔好練啊！我哋唔好練打，我哋1.9，我哋1.9，我哋唔係1.8。喂，竟然撞到人！你自己嚟咯，我喺後邊俾人搞住。哇，落來！你嚟啊！你條友嚟啊！做咩喺晒後邊噶？攞唔到分噶都算啦。抹茶貓嚟啊！追佢！茶小貓，借一杯！茶小貓，抹茶貓！啊，加油！茶貓，隊友，我50蚊。我加油！哎呀！啱啱邊個話要俾50蚊㗎？啊我有人買一杯抹茶俾佢啊！我俾大家50蚊。搵人買個茶包飛俾佢。我拖時間佢走啊！包飛俾佢。我真係好無奈啊！咁就有殺手入去！哇！殺手！準備加特林先，加特林。Yes go！得而家可以打啦。哎，8 Q。Lucas 打入咗。係啊，我生存到啊。正啊！啊，唔記得咗。我攞唔夠 Q，隊友留俾我啦，我唔夠。又係我唔夠 Q 啦，隊友你真係我冇分噶啦。end game 啊，龍仔啊！一個分都冇，真係好慘。我想講你揾唔到啊，頭先踎低咗，入咗又冇死到。不過我全程同阿傅你哋嗰個匿埋咗。傅你係咪去第3間嗰度？史萊姆嗰間房啊，嗰度。傅你呢？你知呢隻 game 個規矩咧，頭5個死係冇分噶嘛，你第6個死就自己有分噶。如果你一直你以為你有可能咧，冇咩攞1分0分啊！使唔使浸咁多鋪？使唔使浸啊？你急我急我放你，我哋急我放你。既然我哋咁樣話，我擔心咧，你喺之後我哋嗰啲活動咧，都係俾人咁浸，我有啲擔心會咁。我建議改名。你記住啊！目前有3位同分啊！好，咁啊，我哋嚟抽獎啦噃。